疑幻人生無需特別，如野火蔓延。我做最光最閃，人生難分惡善，無悔洗掉從前，與罪惡力拼每一天。憑信念揭發最邪惡一面，勇氣傲氣有正義在這邊，任何是非都不過得兩面，不畏懼哪怕結局再膽戰，盡了力哪怕會遇到閃電，憑努力揭秘惡行定勝天，只靠自己可通過真試煉，將正義倍數放大到天邊，疑幻人生無需特別，如野火蔓延。我做最光最閃，人生難分惡善，無悔洗掉從前，與罪惡力拼每一天。梁劍柏督察，毒品調查科。衛東興高槍販毒集團嘅頭目，3個月前佢將條水由北區伸延到市區。我最憎就係啲販毒嘅人。阿伯放心，我哋成 team 人一定拍住上，幫你剷除呢條人渣。哇！你尋晚做叉嚟啊？哎呀，尋日翻到屋企，老豆嬲爸爸咁，咦呀乜成晚都冇覺好瞓。唔好意思啊，搞到你兩父子，一係都係我阿爸咯。佢一向都唔中意我當差㗎。唉，有時家嘈屋閉都係另一種熱鬧嚟嘅。唔係啊嘛，家嘈屋閉都係熱鬧，唔通你好想同你屋企人鬧交啊？各單位注意，目標人物衛東興而家去緊碼頭。重複，目標人物去緊碼頭。Over。收到 ，Over。嗰個衛東興喺度行嚟行去，好似等緊人咁，但係又冇人到，又唔係出貨，都唔知喺度做乜。波利 Sir，佢哋會唔會換咗交易位置？使唔使跟過啊？唔好啊，可能係 trap。我頭先及到佢見到譚長頸同埋阿頭企眼啊，我哋可能贏咗㗎。咁得，我哋收隊。一 Sir，咁辛苦踩到條線，最後都徒勞無功。喂，Patrick 啊，使乜咁猛啫？佢遲早都會再出手嘅喎。只要佢喺我環頭有咩依喐，佢一定死撳。除非佢唔再撈啫，如果唔係，我哋一定有機會嘅。呢幾日辛苦晒大家。衛東興個人好狡猾，佢今次踩入市區，一定會比之前更加小心。一係咁啦，我哋放支針擺喺隔離啊。唔得，安插莫大，一來嘥時間，二來衛東興不嬲收僆好小心，唔係咁易。一係假扮買家，你可以揾北區啲人搭路。佢踩入嚟市區開拓新市場，就要有新買家。扮買家佢防範可能冇咁高。不過麻煩嘅就係，我哋邊度揾一個樣又似又生面口嘅咧？喂，阿 Sir， 我雖然係警隊精英啫，但係我呢身嘅形象點睇都唔似咯。咁又係，阿 Sir， 我好想去，但我猜味十足，冇說服力。好啊，我唔介意做毒後㗎，我扮嘢都幾叻嘅。之前扮個雞，今次不如扮到有婆啦。大姑娘啊，而家唔係冚下攬啊，捉賊呢輕騎嘢。衛東興係大毒梟嚟㗎，心狠手辣。而家我哋損害佢嘅利益，佢咩都肯做㗎。咁不如等我嚟啊！梁 Sir，我嚟咗重案做1年，都算生面口嘅。仲有我都幾名精眼企嘅，你信我啊？喂，阿力啊，你就嚟結婚㗎咯喎，做臥底好危險㗎，你諗清楚未啊？放心啦，阿頭，我女朋友咧好支持我當差嘅。
佢話冇咩中意我，就係中意我份人有正義感。仲有啊，我都好想咧喺結婚之前可以立功，當結婚禮物咁送俾佢。之但係今次任務絕對唔兒戲，你對付嘅係一個冇人性嘅毒販。我明嘅，我有未婚妻，你哋個個都係屋企人㗎。如果個個都唔做嘅話，咁仲有邊個肯做啫？我絕對明白咧，做臥底係好危險。咁但係當差就預咗㗎啦。仲有，唔係淨係得我自己一個㗎嘛，仲有你哋成天人喺度 back up 我，係咪？我唔驚喎。我哋好好部署下。好嚟，去下先。誒唔係咁老到啦。早晨，師傅早晨。幾好啊！個個都好似好精神咁，充滿信心噃。OK， 今日 mock call 嘅案件就係屋主喺屋企裝電網，導致小偷墮樓身亡。之前已經俾咗資料大家去準備，希望你哋有好嘅表現。死者張三喺10月1日偷入被告李四位於西貢馬屎嶺嘅獨立屋，被告喺2樓嘅窗台加設電網，死者因為觸碰到電網而遭到電擊，隨即墮樓，頭部着地身亡。屋主加設電網乃係不合法，此舉已經超越咗正當防衛嘅範疇，更因此而導致他人死亡，所以懇請法官閣下判予被告人誤殺罪名成立。我當事人李四居住嘅係一棟獨立屋，加設防盜設施係好正常。死者本身係一名竊匪，身上帶有攻擊性武器。假若我當事人冇加設電網，被死者輕易咁入到間屋，佢偷竊財物事小，萬一佢傷害我當事人2位年幼嘅兒女同埋年輕嘅太太，咁點算呢？我當事人經常出差，佢要確保家人嘅安全，必定係要安裝最有效同埋最有防衛性嘅防盜裝置。呢一個係正當嘅防衛。正當防衛係必須有特定嘅對象。被告嘅行為係好有可能令到無辜者受傷，而本案嘅受害者更因為咁而失去咗性命。我當事人嘅防盜裝置係防盜插，按道理唔係有心入屋犯法嘅人係唔會俾電網電到。正當防衛成立係當被害人喺冇其他可行嘅方法去制止施害者之下，先至可以使用，並唔係所有嘢反擊都可以稱為正當防衛。被告設置嘅電網係絕對有可能危害到無辜嘅人。我當事人只會喺瞓覺之前將電網通電，夜晚被電網電到嘅人一定係不法嘅入侵者，非奸即盜，所以係有特定嘅對象。咁被告應該考慮到，若果有人觸電就會跌落樓造成傷亡。若果被告真係想加強防盜，仲可以有其他嘅方法，例如加把鎖或者養隻狗，根本無需要裝個電網。哇！大家咁開心啊！陳高檢，係啊，啱啱完咗個 mock call，咪同佢哋嚟輕鬆下咯。JJ、Chris， 你哋揀咗邊個做我助手未啊？你咁心急嘅，我諗住大家咁開心，專登唔講住添。都唔緊要啦，遲早都要講。係咪好緊張咧？其實我知道大家今次咧都好俾心機、好努力㗎啦。只不過咧名額得1個，但係揀唔中嘅唔代表你哋能力唔得㗎。咁我個人覺得咧 ，Flora 嘅理據係最簡單、最有力、最到 point 嘅。只不過咧 ，JJ 有唔同睇法，聽下佢點講。我都覺得阿 Flora 嘅表現好好，不過反而有意外驚喜嘅係 Kiki， 佢表現淡定得嚟，陳述又好有條理。多謝金金檢。咁我真係要多謝 JJ 你幫我揾咗 Kiki 呢一隻 fit 馬喎。JJ、Chris， 我有啲嘢想揾你哋商量。好啊。恭喜晒 Kiki！ 喂，咁開心，今晚餐飯啊你請㗎啦喎。 Kiki 姐，你人又叻，樣又靚咧，第時上咗位一定要關照下我喎。哇！你睇你自己擦鞋都口窒窒咁啊。Kiki 又真係好令人羨慕嘅，恭喜晒！多謝。其實 Flora 表現得好好㗎。有陣時得到幸運之神嘅眷顧，真係容易啲上位嘅。我覺得1分耕耘1分收穫呢個説話都幾廢話嘅。如果你嘅上司同埋老細都係男人嘅話，你哋慢慢坐，我走先。你好緊張啊！我教你一個減壓嘅方法啊，好有用㗎。
嗱，你雙手抱住自己，抱到好緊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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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緊，最緊嘅時候放鬆。咁你感覺到啲血液咧就會帶晒你啲緊張一齊流走晒佢咧。我幫你揸住你試下。唔使啦，我跟師傅上咗一次庭，今次都唔算好緊張啫。Kiki， 集中精神，要上庭噶啦。你搞咩啊？你唔好笑我啦，用集中視線嚟到集中精神呢一招好有效㗎。真係？我幫你得唔得㗎你 ？Kiki，呢個公事包我啊。係。夠鐘上庭啦。喂，醒多你一個方法啊！得啦，攝落個鞋底咧就冇咁緊張㗎啦。呢招我教你嘅，一早攝咗啦。你教我嗰個係攝一個啫嘛，而家打孖喎，嚟啊！事發後，被告羅家傑喺事主屋企嘅後花園入邊被捕。雖然當時被告身上邊並冇屬於事主嘅財物，但係警方喺被告嘅身上搜到爆竊用工具，證明當時被告係有犯罪嘅意圖。根據普通法第210章第11條盜竊罪條例，任何人未經授權侵入私人建築物，並意圖犯偷竊、強姦等罪行，已經屬於入屋犯法，所以懇請法官閣下判被告羅家傑入屋犯法罪成立。哇！搞咩啊喂？成屋都係嘢嘅。大佬啊，自己睇清楚啲先啦。全部嘅嘢都係你㗎。爹哋，我翻嚟啦。翻嚟啦。爹哋，點解啲嘢冇晒嘅？我見你同阿姐姐兩個咁堅決要分開啦，咁啲嘢擺喺度都冇意思啦。你又咁忙咯喎，我又橫掂得閒冇嘢做，咁我咪執好晒佢，揾人一次過送翻去阿姐姐屋企。梁 Sir， 衛東兄突然間打俾我，話而家要出貨，將我去廢鐵廠嗰度交收，咁點算？你照去，我即刻 call 支援。死差佬！趁場未用。阿力。阿力，阿力，
你醒啊醒啊！冇可能，其實阿麗，你冇講㗎，起身啊！唔可以死啊！韋東興喺邊度啊？你話俾我聽，韋東興喺邊度？我哋韋東興攞出嚟！我哋冇啊！冇啊！起身啊！話俾我聽啊！佢死咗啦！死咗啦！佢死咗啦！死咗啦！死咗啦！你話俾韋東興喺邊？你唔可以死㗎！死咗㗎啦，唔好咁啦！你係唔可以死住啊！阿晴，你喺邊度啊？我而家追緊衛東軒翻佢間村屋，你即刻過嚟支援。我哋。衛東軒着住黑色背心、黑色牛仔褲，佢啱啱槍殺咗你伙計，極度危險，要西部幫全面通緝。睇住，check 先。我喺廢電廠出到，但都俾佢走得咗。頭先你同衛東軒駁火嚟，你受傷？頭先駁火嘅時候擦傷，小事。我喺廠揾到袋毒販同埋殺力之槍，人證物證俱在。今次衛東軒點都走唔落，佢淨係殺壓你，我只要佢踎一世。俾神同 Patrick 去醫院。收到。探上嘅 call 翻總部要支援。Yes sir。Patrick，家下死咗個伙計喎，上頭當然好重視呢單嘢啦。你係唯一嘅目擊證人，你嘅口供好重要。我明白嘅，高 Sir。作為冇學歷嘅上級，我希望佢嘅死唔係白白嘅犧牲。放心啦，朱 Sir。衛東興一定會為阿力嘅死埋單。尋晚10點鐘，我臨離開差館嘅時候，收到冇學歷嘅電話，佢話衛東興約佢去新界廢鐵廠度交易。我一邊趕到現場，一邊通知伙計金波地去支援。死差佬！你做乜喐？波地，我係 Patrick， 阿力佢俾衛東興打死咗，你快啲嚟廢鐵廠！有呢個死差佬！跟住金波地趕到嚟，之後通知總部支援。
長大你就咁樣走我哋想，你辛苦咗成晚，不如我陪你食啲嘢啊！仔啊，打埋都無謂嘅。心理專家話，如果太多負面情緒唔發泄出嚟，咁樣會唔健康㗎。唔使心理專家講，我話俾你聽，只要俾我捉到佢打靶衛東興，我成身都健康晒。不如我陪你去踢波啊，出身汗會好啲㗎。我冇嘢啊。你唔好咁啦，我好明你心情，但阿力嘅死根本就唔關你事，你唔好孭晒上身啦。你明白我心情？你女人明白咩我心情啊？我做阿頭要負責下屬嘅安全，而家我俾佢聽一個咁危險嘅工作，我就要睇住佢啊！而家兇手都捉唔到啊！你叫我放鬆？放鬆啲乜嘢啊？條氣腳翻啲未啊？我當差咁多年，我淨係諗過我自己點樣殉職，估都估唔到自己嘅手足會突然之間咁後生，呢個係幾可惜嘅。佢仲要就嚟結婚。有小朋友，早排我同佢打波，見到佢食咗波餅之後，仲識笑騎騎，仲話結完婚之後就修心養性，陪老婆兼湊仔，唔再群埋班馬路。嚟啊！我哋為阿力飲杯。你又做乜嘢啊？冇，我想同你講聲，後日我想請1日假。你冇嘢啊？而家非常時期，你請假，我哋全力捉拿衛東興啊嘛！其實我係想陪阿力嘅未婚妻思穎去做產前檢查。佢呢個時候好需要人安慰同埋支持。你當我哋問候佢，問佢有咩需要，我哋都想為阿力出翻啲心意。我覺得思穎肚裏面嘅 BB 係阿力嘅延續，阿力冇離開過我哋，我哋要好好咁守護住 BB。你喊完嘅話就好好瞓一覺。聽日我哋一齊諗下點樣捉衛東興。早唞。早唞。美晨啊，平時做嘢咁辛苦又唔夠瞓，一定要食早餐先有力氣捉賊㗎。呢件事令到成個重案組嘅手足都好難過，差館冇咗個人真係好覺眼。波地心情係咪好差？佢同阿力又係上司，又係朋友，仲情同手足添。
JJ 同波地班手足一齊打波，我諗佢心情都好差。睇嚟你對人哋都好關心喎。雖然我同阿力唔算好熟，但係話晒一場相識啊嘛。我知嘅人哋唔係話阿力啊，係同你分咗手揾 JJ 嘅。吓？分咗手？上次喺長記食完飯，我見 JJ 追住你出去，我以為你哋和好如初㗎。發生咗咩事啊？冇嘢啊，總之分手啦，食嘢。喂，我呢個閨中密友上天落地再夾埋 uncle 波波都失敗啊！麻煩你同我問一問佢啦，究竟係咪絕情谷長大？你仲好意思講嚇？你夾埋我爹哋嚟呃我，未同你算賬啊！我罰你以後朝朝請我食早餐啊！你揾錯對象啦！你揾 JJ 啊，佢樂意做你嘅長期飯票嘅。你仲講啊？咁係啊嘛，你兩個係好襯啊嘛。嗱，美神，你講句公道説話啦，佢兩個係咪好襯先？襯，不過感情係好私人嘅嘢，我哋做外人嘅未必知道當事人嘅感受。如果亂咁插手嘅話，咪爭搞禍佢哋。全中嗱，古天樂呢啲係叫做好姊妹啦。美神啊，咩都唔好諗，食咗嘢先。記住啊，食嘢先有力氣捉賊㗎。個兇手我哋一定會將佢入罪，佢賊亦都難飛。係咯，聽話啦，早餐咧係最緊要嘅一餐。你唔食嘢嘅話，邊有力拉賊啊？有時檢控失敗係因為搜證程序出錯。作為一個檢控官，一定要確保每一項證據都係由合法途徑得返嚟。師傅，我想問，點解警方入屋搜查證物嘅時候，有時候需要申請搜查令，但係有時候又唔使咧？我俾你哋嘅筆記，你有冇睇到？打開第13頁，將第2段大聲咁讀出嚟。根據警察條例第232章，喺一般情況下，警方如果有理由懷疑喺某建築物或者地方有任何同調查相關嘅物品，警方必須向法庭申請搜查令，先可以入屋搜查。不過條例亦都講明有種情況係例外嘅。如果警務人員有理由相信任何需予逮捕嘅人士已進入或置身喺某處，咁該處嘅住客或者管理人員必須准許警務人員自由出入，並提供一切便利以協助調查。上堂之前，你哋一定要熟讀筆記。所以大家要記住，喺一般情況，如果冇搜查令之下揾到嘅證物係唔合法嘅。但係如果當警方追緝緊犯人，如果唔入屋搜證，證物有機會消失，喺咁緊迫嘅時候係可以私自入屋搜證，法庭會接納證物。不過呢啲係警方做嘢嘅程序，唔係你哋嘅職責。你哋係要用法律，用警方合法搜查到嘅證據，制裁嗰啲不法分子。就好似早幾日發生嘅殺警事件，殺害執法人員嘅兇手，唔單止警方唔會放過佢，我哋檢控部門亦都唔會放過佢。今日到此為止。喂，金高健，你快啲過嚟隔離街揾我啊！咩事啊？你唔好問咁多啦，你見到我就知點解㗎啦。咁隔離街邊度？你見到條人龍就會揾到我㗎啦，快啲啊！喂。
潘，你 call 到咁急，就係想我陪你食拉麵啊 ？JJ 啊，呢間拉麵鋪咧人氣好高㗎。咧，你睇下 lunch time 咧，成日都要排長龍㗎。我哋12點嚟咧先至報到位。不過你今日有口福啦，我哋好快有得食啦。12點嚟排隊，你呢個秘書冇嘢做嘅咩？我叫我朋友幫我排住先啫嘛。咁你朋友喺邊啊？佢幫我排完就走咗啦。唉，唔好問咁多啦，我哋諗定食咩仲好啦。阿 Moon 啊，其實我冇咩胃口，唔想食，不如咁啦，你自己食啦。唔好啦，排咗咁耐，真係好味，好好食㗎。都係下次先。兩位呢邊啦，唔該。好痛啊！排得咁辛苦，白費心機。又話係朋友幫你排嘅，痛唔痛啊？咁即係痛定唔痛啊？頭先都痛嘅，不過依家唔痛啦。依家我又有翻胃口啦。但係個位俾人排咗咯喎。好食嘅餐廳唔止一間嘅，嚟啊！我帶你食啲好嘢。OK。哇！淨係見到個樣都知道好好味啦。你未食就已經咁開心啊！你份人都好易滿足喎。係㗎。點啊？有冇介紹錯啊？好好味啊！多謝你啊！食到呢個熱狗係我今日最幸福嘅事。點啊？你哋警方嗰邊有冇咩消息啊？我哋同 O 記已經做緊嘢噶啦，不過嗰個衛東興真係好狡猾，我哋好難刮到佢。做嘢還做嘢啊，記得肚餓要食嘢啊！呢句説話應該我同你講先啱。我而家去緊買 lunch 啦。嚇！要買外賣咁慘啊？冇人陪你食咩 ？JJ 咧，佢冇乜嘢啊嘛。我頭先見佢心情唔係幾好，班 trainee 受咗把噶啦。我諗住揾佢食 lunch 啊，但係去到佢房度又唔見佢喎。喂，我唔同你講住啦，我買嘢食先，再揾你啊。拜拜。喂 ，JJ 啊，點解佢會望住我都怪怪地嘅？係咩？今日着件衫又唔係特別靚啫，嗬？唔通我妝容咗？你專登唔話我知㗎係咪？咦，冇紙巾？我有啊，我幫你抹。唔係咁樣抹㗎。你唔記得套韓國劇《神秘花園》啦咩？女主角嘴唇嘅咖啡泡沫係男主角輕輕咁錫走佢㗎。咁唔衞生嘅。金高卷怕醜啊！湯街咁親熱，費事益晒啲路人睇免費戲啦。我幫你抹咗佢。翻嚟！嚟啊！嚟啊！衛東興爬上嚟上咗天台，分流追。行上機跟 Patrick，有人跟我。Hello。衛東興，冇用！落翻嚟啊！死差佬，夠膽陪我跳落去啊！Patrick，唔好啊！我哋衛東興跳咗過隔離大天台。你走唔得，我啲伙計上緊嚟。死差佬，想拉我翻去砌我生豬肉啊！冇咁易，夠薑開槍揦低我啊！你以為我唔敢？
你以為我唔敢？開槍啊 ！Patrick， 我開槍！做咩啊？手軟啊！坐監㗎！開槍啊！你唔係話想幫你伙計報仇咩？ Patrick， 我開槍我死廢柴！你警察嚟㗎！你唔講嘢仲好，今次證據確鑿，喺你屋企揾到包粉同埋殺警員冇學歷之槍，你闖硬。你以為砌我生豬肉真係好容易啊？你真係當我唔識法律？香港嘅法律係建基於無罪嘅推定原則，只要你所謂嘅證據有少少疑點，我律師要鋤散你，話都冇咁易。我要你埋單啊！阿清，人都捉咗翻嚟咯，相信法律一定可以坐得死佢，唔好咁衝動。係咯，相信法律嘅話，麻煩兩位阿 Sir 放開手先啦。我係潘興嘅代表律師，潘生，使唔使驗傷？呢兩位阿 Sir 有冇打傷你啊？如果有嘅話，可以告佢傷人罪嘅。真係唔使喎，呢條友弱雞到條女咁，我驚真係驗傷咧，醫生會話我講大話。真係咁攰咩？你以前好中意整齊㗎。我自己嚟得啦。舉手之勞啫。唔該。為咗潘興單案開嘢。潘興單案我係主控，我一定要將潘興入罪，壓力傳下有知，先可以得到安息。知你每單 case 都好認真，做足晒準備功夫，但係都唔好開咁夜啊！如果唔係好易捱病。你會咁夜嘅？我本來走咗㗎啦，不過留低咗個 USB， 想翻嚟攞翻啫嘛。係啦，咁你食咗飯未啊？哦，如果你未食，我可以幫你買㗎。唔使啦，我食咗少少嘢，我都唔肚餓，唔使麻煩。咁好啊，我都係時候走㗎啦，老豆都等我食飯，加油！拜拜。你咁大頭蝦嘅，你又話攞 USB， 你都冇攞到。唔該。梁健柏先生，請你講出你嘅職級同埋主要工作範疇。我係毒品調查科督察，主要負責調查新界北區販毒活動。咁你可唔可以講下你同被告潘興嘅關係啊？佢係一名活躍於新界北區嘅毒品拆家。過去嗰3年，我一直有調查佢，但係都揾唔到證據將佢入罪。但係最近，佢踩入九龍區，想開拓市區毒品市場，野心成為香港最大毒梟。我就請九龍總區重案組第1支隊協助，探員冇學歷，自願拜買家同被告接觸。案發當晚，阿力通知我，被告約佢去新界廢鐵廠度交易。我第一時間趕到現場支援。去到現場，我見到被告潘興槍殺警員冇學歷，佢哋發現我向我開槍，我亦有開槍還擊。駁火期間，我擊斃咗佢嘅手下。被告趁機逃走，我一直追到去佢屋企，再次同被告駁火，我受到槍傷。最後被告走甩咗，但係我喺被告床下底揾到一包5公斤海洛因，同埋一支證實槍殺警員冇學歷嘅槍。
死親我你屈我，你想替我申訴啊嘛？你小心啲，你我出翻嚟。被告，請你控制情緒。梁建柏先生，你係咪好憎我當事人？反對，辯方律師嘅問題帶有誤導性。法官閣下，我嘅問題同證人口供嘅可信性有好大關係。證人，請回答。呢啲咁嘅人，販毒殺人，傷天害理，又何止真？直頭人神共憤。你口口聲聲話我嘅當事人殺死你嘅同僚冇學歷，你係咪親眼睇到我當事人開槍殺警？係，我親眼睇到。喺案發現場，除咗你、死者、我嘅當事人同埋佢嘅手下周小斌之外，仲有冇其他人？冇。咁即係話你係唯一嘅目擊證人。係。法官閣下，各位陪審員，梁督察聲稱喺我當事人屋企揾到一支殺死警員嘅手槍，但喺槍上邊並冇留低我當事人嘅指模。咁即係話唔排除有另外一個人殺死警員冇學歷，然之後將支槍拋低。亦都因為梁督察非常憎恨我嘅當事人，所以就死口咬住我嘅當事人係殺警嘅。我再講多一次，我親眼睇住潘興槍殺阿力。梁督察調查我當事人足足有3年，對我當事人有偏見，極度憎恨同埋想佢坐監，所以先至不惜要誣告我當事人。反對，法官閣下，反對辯方律師冇理由嘅猜測。反對有效。法官閣下，我想傳召另外一位證人，佢係能夠證明到梁建柏督察所講嘅一切，全部都係大話。疑幻人生無需答辯，如野火蔓延。我做最光最閃，人生難分惡善，無悔洗掉從前，如罪惡力拼每一